各位同學仔，你哋好啦！咁而家我會示範點樣整碌碌車嘅。首先咧，你會有4個碌啦，5粒螺母，同埋咧2條短嘅飲管，同埋2條黑嘅飲管，同埋一個紙盒嘅。咁首先紙盒我哋好簡單，將佢變成一個長方形嘅盒啦。呢個就係你嘅車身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呢個車嘅軸咧黐喺下底，老師會派膠紙俾你哋㗎啦。咁你將呢個軸車個底度，咁個距離咧就按翻你哋嘅需要咧去整就 OK 㗎啦。好，呢個完成咗個基本車身啦。咁之後車轆咧，我哋要點整咧？你會見到呢有個圓圈啦，呢支黑色飲管啦，將佢穿落去，之後再穿過嚟，呢啲再穿翻落去。如果咧你遇到難整嘅情況底下咧，咁樣咧就完成到會喐嘅車轆啦。咁兩邊都一樣啦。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基本嘅碌碌車咧就完成咗㗎啦。咁我哋咧另外呢5粒螺母點樣做咧？咁就可以俾你哋自己發揮，你可以擺入個箱入邊又得啦，或者咧將佢黐喺你覺得適當嘅位置，例如我覺得黐喺車身嘅中間，咁你就可以攞到呢個雙面膠紙咧。你可以問老師，我雙面膠紙黐喺上面，睇下咧可唔可以增加你架車嘅速度啦。咁每個人咧就會有5粒，咁你哋咧可以同同學仔交換使用都得嘅。呢個碌碌車就完成咗啦。